餐廳唔好再亂咁食嘢啦。平時返工加班捱夜，早出晚歸，一家人三餐唔定時，胃口咧又時好時壞。再加上喺春天呢啲又悶又濕嘅日子，成個人覺得攰賴賴，冇嚟精神。其實日常飲啱湯，個人就自然舒服，精神就夠噶啦。今日就分享一個好啱喺春天去食用嘅菇，就係呢一個姬松茸，佢又叫做巴西蘑菇。佢個品種啊真係嚟自巴西，來佬嘢嚟噶。後嚟咧啲雲南人知道佢好嘢，就引種去到雲南去種植啦。嗱，呢隻菇咧佢係需要提前去浸泡嘅，未浸之前都有好香嘅杏仁味，聞到啊口水都直流啊！今日咧就分享呢個姬松茸紅草花煲瘦肉。如果個老公中意嗒翻2杯嘅，隔離個同事黑遲兩嘢，你又要去揾個 doctor 把下脈嘅，屋企個豆爹成日都冇嚟胃口，永遠都坐前3排，你真係要好好咁煲呢個湯嚟飲下啦。但係喺大部分嘅市場入邊，你係咪見到呢隻咁嘅橙色嘅姬松茸啊？佢係攞硫磺分製過嘅，真正嘅姬松茸嘅顏色係咁樣嘅本色嘅，識揀一定要用到呢一隻顏色，一定要識揀啊！用錯啊，好大領落㗎！我每日都會分享點樣去揀靚嘅食材，想唔踩雷啊，記得關注我啦！